我試下佢杯咖啡先。推薦我食嗰位觀眾咧，佢係行家，佢5星級酒店做過㗎，直接落手掹都得嘅，拉絲，哇！兩個得。後生啲會得嘅，先喺門口見到好多年輕人，或者再熱啲我哋就得。嚇。各位觀眾大家好，今日係一個母親節嚟啊嚇，咁啊非常有幸咧，個女咧就同我哋出去外邊吃喝玩樂啊嚇。咁我哋今日去邊咧？就係去惠吉西嗰度飲咖啡食 pizza 咁。有一位觀眾推薦俾我嘅，咁嗰位觀眾係行家嚟嘅，佢非常之懂嘅，咁講咗好多專業詞語俾我，但係我其實係聽唔明嘅，唔好意思啊。咁但係就係仲我淨係睇得到2個字啫，就好食2個字。咁一於今日就去試下佢。天氣不是太好啊，落咗雨。咁而家已經係今日天氣最好嘅時間嚟㗎啦，個地下冇濕。因為星期日啊，咁所以咧路上係會比較多車㗎，同埋呢度又修路啦。早前已經整完，又要換地磚啦咩？塞條線落去啊嘛。咁呢度係中國電腦城啊，需要一張記憶卡嘅。咁有時候咧，我試過幾次啊，唔記得咗買嘅，咁嚟到中國電腦城先買咯。哇！而家貴咗好多。以前最平試過喺京東買咧29蚊，你估下而家幾錢？而家係200蚊啊，同一款。係啊，炒到貴晒咯。哇！嚇死人啊！係啊，一模一樣啊，有記錄嘅。仲會有啲家電用品啊，辦公用品賣嘅2手嘅。哦，鋪嗰啲管線。又嚟到惠吉東啊，咁個 pizza 店喺呢度嘅。呢度咧除咗食 pizza 以外咧，仲會有好多好隱世嘅咖啡店啦，好有特色嘅咖啡店㗎。以前咧呢度係一啲民國風嘅建築物嚟㗎，大家睇下上邊啊嚇。咁冇咁新淨嘅，後尾咧就翻新過。呢度叫惠吉東路。咁而家咧亦都慢慢變成一個遊客熱衷地啊嚇，喜歡嚟呢度。因為點解咧？因為佢好與眾不同㗎。雖然咧係翻新過，但其實都係修舊如舊嗰種感覺㗎咯。咖啡店啊，各種都有㗎。而且又近地鐵站咧，間係做咩㗎？左肥肥，我賣衫嘅，賣旗袍。呢度就紋身嘅，仲有好多新鋪開緊添。又或者裏邊你係唔知道做咩生意。當然啦，亦都會有居民喺度居住喎。哦，但係又唔會有東山口嗰邊咁擁擠咯。好安靜嘅一種感覺。希望唔好咁擁擠啦嚇。呢個係按摩木座，或者有咖啡店啦。呢度有咖啡店啊，呢邊係住屋嚟嗰啲，有啲貓唔見晒咧，就係呢個 pizza 店啦。我哋嚟食係啦，冇錯啦。其實我唔係好知係咪好隱世嘅小店啊。諗唔到咧，其實離我公司係非常之近嘅啫。係啊，啲咩食咧？有熱嘅美式咖啡啦，氣泡美式啦，酒都有㗎。呢個區域係飲咖啡，仲有雪糕添。咁我哋係嚟 pizza 㗎嚇，金鑽鳳凰火腿 pizza、薄荷牛肉 pizza、瑪格麗特、湖南香辣、羽衣甘藍、肉醬南瓜風暴，同埋仲有炭烤牛胸盒子、南文芝士蘋果，哇好正喎！金枕榴蓮、瑪格麗特，正啊，非常之多。係啊，仲有甜品添，好似坐喺嗰啲日式餐廳度咁樣嘅吧台嘅食嘢嘅。呢個係牛胸盒子 pizza， 我哋咧叫咗呢啲嘢食啦。加咗張凳咯。有2個 pizza。我哋點咗呢2款 pizza。呢個係芝士控的星星 pizza， 好似一個星星咁嘅 pizza。自家製天然酵母 pizza， 自己
做嘅酵母，同埋仲有脆皮腸添。我而家非常之肚餓，我9點鐘食完嘢到而家未食過啦。咁仲有薄荷牛肉都係我哋叫嘅，呢個都係招牌㗎。哇！咁至於飲品方面咧，我哋係叫做冰嘅焦糖拿鐵啦，同埋 cappuccino 嘅熱嘅。咁我要氣泡水咯。至於老闆咧就喺我面前做緊咖啡，而家第一杯上嚟嘅就係咖啡啦，焦糖拿鐵，好有食慾咁嘅感覺，好想飲。咁就我哋再過去西華路嘅嚇，係食咩啊？食冰，好啊，去食冰。至於呢杯咧就係個 cappuccino，哇，拉埋花嘅喎，好正啊！哇，啱咩味道？表達一下。一啲甜味都冇。哦，即係唔甜嘅。我試下佢杯咖啡先，哇，好正啊！哇，好濃厚，好 creamy，唔係咁形容，一啲都唔酸。我最憎酸嘅，唔酸，乜唔落糖嘅嚇。哇！至於我呢杯咧就係呢個啦。即係你覺得呢啲係會好飲啲，梗係㗎啦。睇住阿老細喺你面前攞部機磨出嚟啦，有機啊，磨豆磨完豆再喺嗰度壓出嚟嘅磨豆機。冇糖嚇，呢個咧就咖啡機，連氣泡水都係用氣泡水機做出嚟。佢就喜歡冇糖嘅，佢而家咧夏天啊，我哋中意咧攞個壺，咁咧就做冷萃，即係點咧？佢中間倒啲咖啡粉落去。咁然之後咧就擺雪櫃浸，一路浸到自己想飲嗰陣就飲。啊，其實就可以應該要浸耐啲，不過我哋冇理咁多嘅啫。啊，攞翻馬來西亞嗰啲飲剩嗰啲咖啡粉，因為佢磨到好幼嘅。沖嗰啲做咩咁鬼酸嘅？可能重手咗。又結又剩，煮攞個摩卡嚟煮嗰啲。哦，喺屋企又試過用個摩卡壺煮，咁咧跟住即係第一次喺嗰個爐嗰度煮啊，咁咧就控制唔到個火，又驚佢爆啊，咁啊梗係閂晒啲啊，其實唔應該係咁嘅嚇。好正，我沖唔一啲都唔好飲，我講我沖嗰個，但係呢一個就唔同啦，佢一啲都唔酸嘅嚇。好 creamy 係咪？我沖嗰個就酸嘅，其實嗰次唔識啫。而家唔中意飲嗰啲星冰樂嗰類。係。甜嘅嘢。係，因為唔想太甜，全部都係飲奶油㗎。飲呢啲好啊。係。你又沖唔沖到呢一杯？呢一杯？唔係，係點解個奶泡打唔起？點解人哋打到咁靚？我點知啊？我知我開咗鋪咧，係咪先？送上嚟嘅就係呢個星星披薩推薦我食嗰位觀眾咧，佢係行家，佢5星級酒店做過㗎。佢話咧呢度嘅個頂啊，呢個邊呢度咧，嗰啲麵粉啊發得係好靚㗎，佢必定要試。咁另外咧就仲有呢度有腸仔啊，呢一個，咁仲有啲大量嘅芝士咯。都係觀眾推薦先識嚟揾到嚟呢度嘅。其實我都成日行過嘅。哇！呢個係個阿媽嘅，哎呀，甜到不得了啊！個 pizza，呢個係我嘅係嘛？哇！咁嗰啲意大利人咧，我睇見啦，佢係會整翻喺佢擺翻喺 pizza 上邊咁樣再食㗎。多謝晒。嚟啦！我手清潔過㗎啦。哎呀，心都淡埋，試下味道先。其實食得嘅，佢哋跌翻去碟度嘅啫。
好香。啲底好食。係個底好好食。我未食到腸仔嗰部分，一定係咬緊個芝士嗰部分嘅，好厚實嘅感覺㗎。其實出嚟之前咧，我喺張床度睇緊咧，又係嗰啲意大利人嚟到中國食 pizza 嗰啲咧啊，哇！而家就食緊 pizza。根據資料顯示咧，佢原來裏邊嗰啲芝士係馬修里拉芝士同埋車打芝士嚟嘅。之後試下個餅皮，個餅係黑色嘅喎，厚實啲嚇。我哋去食嗰個係薄皮薄餅。好食。我哋都係啱啱，我哋係喺度食嘅係嘛？係啊，我哋好火爆喎！外邊已經有幾頭客㗎啦，因為我哋坐咗喺度，人哋先至唔入嚟嘅啫。係啊，遲啲嚟都要捧住喺外邊食啊！我哋先係啱啱第一個啫。個腸仔咧係好多汁嘅。我去行下，因為呢度冇地方等。真係逐個呢個皮咧，佢唔係好硬嗰種嘅喎。煙韌嘅，唔係死死實實嘅，啊，唔係有啲咧撳落去咧，好似炸過咁，唔係呢個焗出嚟啊，窯爐焗出嚟嘅。pizza 好食啲啊！梗係啦，梗係要食窯爐 pizza 啦，因為而家啲人唔同以前冰啫嘛。嗰啲啊，係啊，一定要有靚嘅肉啦，靚嘅醬汁啦，手工做啦，慢慢砌啊。即係會唔同。間店就唔同味道，係啦。嗰啲連鎖嗰啲咧，全部一樣味嘅。老婆問我係咪食連鎖嗰啲味，我話梗唔係啦。其實我唔知嘅。你食啊？係你食啊？因為陣仲有一個噶嘛。你食幾個？你食兩嚿。我係兩嚿。爸爸。我食一嚿。咁你食埋一嚿。你食。你食先。軟熟啊！嗱，呢度撳起身係咪？超軟熟嘅。裏邊係有啲應該橄欖油啊，應該係啊，可能比較多人等。係。老細都上埋去幫手。係。老細都要上埋去幫手先得。係，好值得嚟，唔係千篇一律嗰種感覺，係要你靜心落嚟，慢慢欣賞嘅。哇！料都幾多啊！食條腸仔先，點解唔喺出邊擺多兩隻？芝士好香啊！人哋冇問題，個底都係咁樣弄。而家唔係窯爐呢啲咧，唔喜歡食嘅，就算係咧都唔會有肯俾咁嘅價錢。嗰個 pizza 佢話一陣間再過嚟喎。佢訂咗跟住過去嗰邊行。佢話去行下先喎。得啦，我哋等間整好會打俾佢㗎啦。嗰啲意大利人係要咁樣刮埋啲醬嚟食嘅。呢啖嗰個。呢一個就係我第二個 pizza，薄荷牛肉係嘛？都係好多芝士嘅。嗱，同埋呢度啊燶咗嘅係咪？呢啲就係焗出嚟，唔係叮出嚟嘅。哇！好熱，其實可以直接用手嘅，因為自己食嘅啫嘛。直接落手掹都得嘅，拉絲，哇！又係俾阿媽先，甜到，我自己嚟啦，咪等又跌咗落地下㗎啦，跌咗台面，唔係跌咗地下。哇！好熱啊，好熱啊！中間呢度係鬆軟嘅，係咪？
唔係嗰種硬骨骨，好似攞油炸鐵盤嗰啲咧，好似快餐店嗰啲咪就係咁啦，即係講鐵盤嗰啲啊。咁嗰啲肉咧就會有一種好油膩嘅感覺，加埋芝士薄荷葉嘅，但係最好嘅真係個餅皮呢度，哇！雞鬆魚同埋呢個焗過，因為我冇觀眾咁專業啦，即係介紹我哋嚟呢個觀眾，我唔識得點樣形容。好鬆軟嘅感覺，一樣係咁好，嗱佢唔會有好多話好似有啲油去炸浸啊嗰種感覺咁，唔油啊，唔油啊，係啊，唔油膩，爆嘅油淋淋。以前嗰間披薩店啱嚟到內地嘅時候，梗係熱衷嗰陣唔識，後尾慢慢先知道佢啲鐵盤咁厚嗰啲真係唔係好掂，食一件就飽嘅嗰啲，因為下邊嘅餅仔太厚，呢啲又唔係啊，相得益彰同啲配料，啲牛肉都厚實，同啲芝士配搭比較好。你想買一件？我想買呢件。哦，原來嗱呢度係有寫嘅，佢話450度窯烤，有個炮紋係啊，我而家記得炮紋標誌。咁然之後咧，仲有含水量特別高咁啊，所以咧佢就冇咁乾硬化啊。自養天然酵母酸種，即係你擺喺個雪櫃嗰兜嘢就係嗰啲酵母。仲有48小時發酵嘅。隻貓去咗邊？係啦，就係隻貓嘅，不錯不錯啊！大家有機會過嚟試下，真係手工製嘅，真係限量嘅，有啲餅係。佢哋兩個咧就周圍睇下有冇貓咪啦，同埋揾食嘢咯。哦，呢家係玩貓嘅，係啊，我記得啦，之前都見過喺度，我都喺度玩過貓。係啊，好多呢啲店。係啊，好多呢啲店。睇住佢裝修，睇住有隻貓走咗上去嗰度。即係而家好多呢啲飲下咖啡、食下披薩啊。依間咧就食芝士蛋糕嘅。係。啱先嗰間係食披薩。哇！好有格調，真係。因為平時咧我行過咧都有行過，都有開，但係咧唔夠週末咁旺場嘅。行過咧都係工作日嚟嘅，咁就冇乜人嘅即係遊客嗰啲。咁啊，同埋咧兩條街平衡，呢個叫惠吉東，其實做惠吉西仲多嘅呢啲店。我哋去惠吉西行啊，東山口咁密集，你根本插唔入去啊！東山口係冇時間俾你慢慢靜低睇下啲屋咯。以前啲屋就係咁樣上樓嘅嚇。咁佢又唔會話打擾到啲居民喺度住咯，但係又可以即係活化個社區啊咁。以前啲屋真係好舊嘅，因為我同啲同學，我去過同學屋企咧，就係住呢啲2樓上邊咧，係真係行木樓梯嘅，好似西關嗰啲咁嘅。係啊 ，TVB 喺度拍過劇集㗎，不過好耐之前嘅事嚟嘅。咧呢度叫舊南海縣，即係咩意思啊？講以前啦，唔係講依家。以前南海咧同番禺咧，嗰人廣州唔叫廣州，係分為南海同埋番禺嘅。咁啊番禺咧，我哋而家行呢條街。再往東邊行就係番禺噶啦，再往西邊行就係南海啊！咁啊呢度咧就係南海縣，南海縣啊嚇，唔係而家南海喎嘅政府所在地啦，真㗎。完全211係啊，平定南詔，設立係啊，南海郡。係啊，秦始皇嗰陣已經開始啦嘛，廣州係啊，係未有，好遲先有呢個名㗎。祝任囂成係廣州城建創始人。趙佗繼任，後葬任囂。據考證，現廣州迎賓館碧海樓前邊一棵榕樹，嗰棵樹就係。哇！依棵古榕樹我去過啦。係。
哦，原來就係嗰度啊！樹啊，原來。哦，真係犀利啊！我就覺得嗰棵榕樹有來頭㗎啦。2000幾年前嘅事情喎，哇！真犀利。嗰棵古榕樹，迎賓館入邊可以睇下，真係嗰啲古榕樹啊，好好睇。行下仲有好多小店，呢個係做手作嘅。咁你至於個老婆咧就話睇下，因為我哋之後飲咗咖啡唔會再飲㗎啦。另外一間咖啡店好出名，呢一間嚇。咁咧又講下嗰啲排行榜咧，喺越秀區排行 No.1 嘅，就係呢一間啦。咁其實咧有一次我都誤打誤撞走入去飲咗一杯，因為當時實在太熱啦，飲咗一杯。當時覺得好貴，非常貴嚇。哦，但係佢好似裝修過咁嘅咧嚇。喺後山咁啊，坐晒喺門口飲咖啡咯，就係呢度。Deepa 冇錯啦，好出名嘅 Deepa DEEPER 啊，坐喺戶外咁樣飲。其實咧，我覺得啱先嗰間好啊。啱先嗰間好啊嘛，但係咁樣嘅形式咧，其實有好多廣州嗰啲咖啡店咧，都係跟翻呢種形式嘅啫。係啊，唔好講話模仿啊嚇，就發揚光大咁咯。但係同戶外融為一體嘅感覺，嗰個裝修過。對面咧就係地產鋪同埋彩票店咯。我對先頭嗰間店非常滿意啊，無論從披薩到嗰種獨一無二嘅感覺啦、手作啦，同埋嗰杯咖啡佢都係好滿意嘅。我哋又嚟到惠吉西㗎啦，係啊，舊南海縣社區，因為真㗎，唔係講笑㗎。即係由呢度開始就屬於南海縣。咁啊嗰邊往西咪南海縣咯，係啊。嗰啲屋幾舊，上邊民國大屋啦呢啲。民國又新派啲嘅，佢唔會有咁多嗰啲滿洲窗㗎。就係今日一隻貓都見唔到嘅，你點解會嚇一隻都見唔到？呢間又值得嚟啊嚇！哇，平時我見佢唔開門嘅，次次行過以為佢執鬼咗粒㗎。呢個係葉記甜品啊！哦，坐喺門口咁樣呢啲竹凳咁嘅喎，喺裏邊食嘅。狗我見到一隻啦。隻狗出嚟，呢個係飲酒嘅應該係，呢個飲咖啡啊！我飲過一次啊，呢個咖啡店都幾好㗎，都幾好㗎。嗰隻狗裏邊咧，咁啊呢度仲有美國代表嘅呢隻狗。哦，叫咩啊？叫咩我唔記得，反正美國鬥牛筋、惡魔犬，好似係。美國唔係有呢種狗嘅，肥頭得意。晒口水。咪呢度咧就係呢個係食 cake 嘅。終於見到一隻喺度瞓緊覺喎。哎呦，喂，人哋瞓緊覺喎，你嘈醒佢好唔好㗎？一講食佢就醒咗啦。你話？都係間店唔好啊。點叫都冇用，一講食就醒咗。摸下啦，佢識冇貓，係咯，要返工喎，聽日。要幫佢揾個班上下。係啊。去貓卡打工。係啊。會打人哋其他貓咁又俾人勸退咯。咁佢係屬於呢間店嘅，呢間店嘅。係啊。好特別，有機會過嚟呢度行下。有時中午佢哋啲店都開，因為我平時都係中午行步嘅啫嚇。有啲洋人啊，坐下咁樣飲下嘢咁都好舒服㗎嚇。天氣熱就可能吃力啲咁咯。你話咁樣周圍行咁樣喺度坐低飲杯嘢咁就幾好咧。其實飲咩真係唔重要嘅已經，咁啊當然唔好咁難飲啦。呢度咧就係冇咁多咖啡店嘅。咁咧呢度咧，哇！嗰隻貓走咗上去添，睇唔睇到？以前咧就呢度有2個幼兒園嘅，不過唔知係咪執咗笠啦。呢度係其中一間嚟嘅，包括門口嗰間亦都係啊嚇，執鬼咗笠咧，咁啊就突然間就唔見咗。但係咧，全部都係做呢啲冰沙啊、披薩啊、飲咖啡啊咁嘅鋪頭。你想食呢個係嘛？就係呢個。哦，趙大叔的店。哦。喺裏邊嘅，我仲以為喺呢間裏邊食嘅添，喺門口就掛住啲衫咁啊嚇。我就食過呢間喎。
哦，外賣都食過啦呢個。未食過依個糖嘅叫。好啦，我哋去行下。我哋咧就嚟到第二間店啦。呢度咧就係食呢啲嘅。不過門口咧就有隻好大嘅貓咪咯。咁招牌芋泥冰、番薯冰同埋酸梅水果冰。咪主要就係呢幾款嘅啫。酸梅水果冰、紅豆雪山冰，喂唔貴喎，10零蚊啫喎。嚇！香果大滿貫啊，最貴20蚊，可以喎。有咩招牌？又係呢種小店啊，幾紅豆雪好。山同埋門口嗰只貓好呆，佢有條繩綁住喺呢個鋪頭嘅，應該係嗰啲叫咩貓啊？英國佬，我哋會通常叫英國藍貓係嘛？佢係好粗壯嘅，嗰隻算脾氣好嘅，有啲脾氣好暴躁，係嘛？冇喎。一座山。似咩咧？似以前喺披薩克自選水果，知唔知啊？哇！有火龍果啦，有西瓜，咁啊呢個蜜瓜嚟嘅，同埋呢個係芒果。大家估下幾錢？22蚊咋？22鏡頭外啊，喺度大講體育西點樣貴啊？點樣唔就腳啊？點樣窄啊？咁咯，就呢度啊覺得非常之好啦，要挖啦喂！哇！你挖個底會唔會冧個底先啊？梗係挖上邊嘅啦，嘿！嗱，挖咗上邊呢啲先。呢個係芒果，哦佢都好實淨嘅。咁佢入邊已經係冰沙嚟㗎啦，啊！哇！哦呢度已經係冰沙嚟㗎啦。呢啲咧隻嘢一定要3個人嚟食先得㗎嚇。因為2個咧，我同老婆食嘅話咧，其實係食唔晒嘅會。2個啊，可能後生2個就得。後生啲會得嘅，先喺門口見到好多年輕人。或者再熱啲，我哋就得。嚇！哇！佢係酸梅冰嚟。哦，酸梅冰，好似係嘛？你食下好酸嘅。係啊。即係嗰嚿冰係酸梅嘅冰，攞去磨咗，就唔係冇味嘅冰。呢一個。哇！過多幾年都食唔到啦。同埋個女嚟可以食啊。如果2個人，我哋呢個應該係菠蘿。覺得多。2個人多啊！啱啱好3個人得9個，咁啊22蚊一座山咁佢呢個惠吉西呢個社區咧，有個優點咧就係離北京路其實好近。你喺北京路嚟呢度都近。大家如果識路嘅話，行過嚟。北京路咁咩啊？如果你又唔識路，你好似我啱先我哋咁樣喺西門口地鐵站咧，應該係 A 出口，即係保險公司嗰度咧 AIA 嗰度啊，行過嚟馬路都唔使過。我呢個係番薯嚟。呢個係番薯冰，好甜嗰番薯。都係啲後生，無論做工啊，做到客人啊，都係後生。呢啲酸梅汁。呢圈好酸。仲有更正一下，佢唔係個冰係酸梅味，佢係淋啲酸梅汁上去啦。因為我見到師傅係咁做。係冇咁出名嘅，東山係出名好多，全國都知名嘅，甚至乎海外。因為佢有啲路橋樓啊，其實佢係比陸運咧係舒服。係，我覺得咧第一就唔想好似東山口咁啦，第二咧亦都未有咁嘅唔好。
但係咧就我覺得好過行陸運小區啦已經。嗱，有好多鋪頭都喺度做緊。多人係啊，就係冇咁多人。陸運咧，成個商圈咁大。咁呢度附近都有幾個商圈嘅，北京路啦，行路過都得，西華路啦，呢度都過得到去。不過就唔似話天河陸運咁樣過條馬路就係你啦。太多人啦，飲杯咖啡都煩啦。先頭咁樣呢兩間，第一間就話我哋早到啦，嗬，其實門口都有位啊嘛。咁你話第二間咁，如果真係位都冇，咁我唔食噶啦又。第三間啊，都好 OK 啊嗱。係啊。即係起碼有位先。嗱，又或者嗰個咖啡店咁，如果即係我哋唔飲啫。其實飲啊都有位噶嘛，阿龍肉都冇味。食碗粉又要話限時間。係嘅，你要限時間喎，都唔好講好食唔好食。不過嗰次咧就點得唔好啫，嗰個飯啊，咖喱嗰個啊。咖喱粉啊，即係食碗粉都要限時間㗎啦。我哋喺前面行翻出。國內都紋身㗎，好盛行啊啲文化，呢個都係啊。呢個係髮廊嚟嘅，舊式嗰種。至於外邊咧，車來車往咧，就已經係中山陸路嚟㗎啦。係啊，呢度叫舊南海園公廁。咁啊，外邊咧有中山陸路啊，往右轉就可以行路過去西華路㗎啦。咁啊，左咧就去翻公園前咯，非常有特色。仲有嗰間都好正嘅，我成日食㗎。不過咧就天氣熱就吃力啲咁咯。哇！呢間好啊。其實喺廣州咧，剩低兩間魚蛋粉檔咧，一間呢間，一間海珠區。喺邊度我唔記得咗啦。海珠區，我認為淨係得呢兩間仲可以食㗎咋，其他都係冇咗嗰種舊嘅味道咯。咁同埋呢度有煲仔飯。好特別嘅。係啊。不過奈何就咁啱喺主幹道上邊，仲有一條咁窄嘅主幹道，我試過2次喺度開車，都係令你好痛苦嘅。於面前呢條路咧就海珠中路，仲未到北路，咁咧嗰度有一間鋪頭啊，嗰度，呢度南北餃子，正啊嚇！嗰種包餃子鋪咧，佢應該都算係比較早做嘅喺廣州，但係佢又冇堂食嘅南北餃子。好正啊！咧就嚟呢度買嘅，咁啊冇堂食嘅，得切堂食，老細現場包嘅，係做咗都好多年㗎啦。咁啊同埋呢個係海珠北路啊嚇，呢度係我哋入咗嚟光孝堂呢度，原來裏邊係咁嘅。咁今日星期日嘛，基督教堂啊，基督教會咧應該叫做光孝堂。可以上樓上行受腰，咁咧個樓梯又好有格調，係呢種轉彎上去㗎。咁佢哋嘅儀式亦都開始，我哋亦都唔會打攪人哋啦。但係咧，我哋而家上嚟睇下呢個，好啦，我哋喺樓下就見得多啦嚇。咁原來咧呢度都有段古㗎，呢度咧叫做光孝堂啊，廣州基督教光孝堂。原來咧佢係美國華僑創建嘅教堂嚟㗎。咁啊當時出資7萬幾銀元啊，咁樣先至建立到呢度啊。1921年，話到而家咧已經過100年歷史㗎啦。咁啊高26.7米，有少少巴黎聖母院咁樣哥德式嘅建築物嚟嘅。咁同埋咧係冇柱㗎嚇。咁啊到真係巧啊！咁咧去到抗戰時間咧，咁啊同埋文化大革命啊，咁呢度咧就要關閉啦，冇辦法啦，甚至乎咧仲喺門口啊！文化大革命嘅時候啊，個紅衛兵啊喺門口咧燒佢哋嗰啲書啊，咁啊非常幸運地咧，去到1980年後期啊嚇，喺香港嘅光孝堂原先嘅主任啊翁瑞光牧師，咁啊代表香港教會捐咗100萬港紙，就將呢度收復翻，去到91年嘅11月啦，咁就正式開始恢復宗教活動啦。咁同埋仲有個古仔要同大家講下嘅。其實咧嚟之前我並唔知道㗎，我以前同大家講過咧，我
細個嗰個幼兒園咧，我唔知道佢係基督教定係天主教㗎，同埋後期已經係拆咗㗎啦。但係嚟到呢度咧，我揾到資料啦，揾到資料原來我細個住過嗰個幼兒園咧係一個基督教堂嚟㗎。咁咧以前原來叫大德堂啊，咁係一個德國嘅基督教堂嚟嘅基督教會嚇。真係犀利啊！咁啊，不過咧就冇呢度咁好彩啦。我細個嗰個幼兒園咧，而家咧已經不用作教會嘅用途㗎啦。至於嚟到呢度咧，我有少少翻到以前小時候的感覺，嗰啲扶手啊、樓梯啊，都係大同小異嘅。拆晒重建過啊！呢度仲睇到翁瑞光牧師嘅相啊，應該就係戴眼鏡嗰位啩，我估。5位牧師。係咪咧？係啊，嗱5位啊嘛，應該戴眼鏡，係啦。呢度5位。左邊。呢個。緣分啊！今日我哋入得到嚟呢度，平時都係閂門㗎嘛，我都係掂行掂過嘅啫。常我都係對面食腸粉啊，又或者行過去前邊買罐啤一啤佢啊咁經過嘅啫。呢邊啊喂，有機會就翻嚟行下啦。每一次我都係門口經過嘅啫。基督教光孝堂先就好詳細咁同我哋介紹咗如何分辨天主教堂同埋基督教會啊。咁啊就我就冇辦法復述翻出嚟啊。同埋都好神奇，可以查得到原來我細個咪喺個唔知係教天主定係天主教定基督教嘅教堂裏邊住過嘅，而家查得到咧，原來係德國嘅基督教會嚟嘅。咁啊而家就冇咗啦嚇。佢意思話，即係啱先嗰度係華人係自主嘅。冇錯啦，呢一個教會咧係由創立到一直落嚟，到建國啦，建國之後就肯定係自主添啦，都係華人。係啊，包括佢嗰個建築你可以睇到佢係又有琉璃瓦，又有琉璃瓦嘅，中西合璧嘅。冇錯。同石室係唔同嘅。係石室咧就全部都係洋人帶翻嚟嘅。天主教係啦。冇錯啦。佢就係洋人係啦，應該洋人啦，係啊，連個畫嘅圖紙都係一定要嗰邊批准佢先至可以做，咁啊起嘅，梗係華人起啊，呢度係就係全部都係華人自主或者華僑咯，係咁啊，同香港嘅教會亦都係好多淵源嘅，咁啊同埋咧牧師啊，可以應該係咁叫吧嚇。亦都講咗附近咧，其實有好多都係基督教嘅學校啦，包括協和中學都係協和中學都係。協和係一個教會咁嘅喎。包括到行到過去絲書路咧，亦都會有基督教嘅學校嘅嚇，咁啊都係差唔多嗰個年代出現咯。教區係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嘅，又會有天主教堂啦，又會有比如前邊嘅佛教聖地啦。咁同埋先頭嘅基督教咯，呢度就關晒門㗎啦嚇。咁啊，平時就好多人獻花嘅。其實廣州都好神奇，好多元化，多元啊，好多元化。有就附近啫。講埋先啦。我哋先頭經過光孝堂啦、光孝寺啊，咁啊過嗰邊仲有光塔啦，即係嗰個回教嗰個啦嚇。回教仲有嗰個最老嗰個回教堂叫咩？仙觀。嗰個道教。道教。觀係道教。道教。咁啊，然之後咧，佢嘅隔離咧，唔食豬肉嘅嗰個。咪就係啱先我講個光塔。係啊，回教。回教。即係穆斯林。係啦。喺晒同一個區啊。係啊。跟住有基督教，有天主教，有佛教，道教，所有就喺附近。係。就係咁多元㗎啦，廣州。咁喺我印象中，我有去過嘅咧。就喺國內咧有2到3個地方可以有差唔多咁勁嘅，有一個國內啊，香港都唔算大陸嘅，香港都係中國嘅地方啊嚇，香港啦，廣州咁多都唔係㗎，香港仲多過印度。哦，多過印度教。南亞嗰啲仲多元啲，咁啊中國大陸啦就仲有泉州都係咁嘅。係啦。有啲天主教可能歷史更久遠嘅嚇。咁啊行啦，我哋西華路行下啦，就翻去啦。都講起光孝兩個字咧，就唔係淨係佛教嘅，咁啊仲有基督教會咯。
咧而家行過去西華路行咁啊翻去㗎啦。對面仲有關帝添，拜真犀利啊！過馬路嚟到呢個大排檔嗱，平時咧我就係朝頭早行過，梗係拍晒烏蠅啊！唔係啊，門都未開啊！嗱，到夜晚黑話咁嘅喎，坐晒出門口食喎。西華路即係西華路啊！呢度係人民路。係呢度係人民路，不過好近西華路㗎。海鮮大排檔開咗1年到啦，大概。2點半啊，你睇。哇，幾開心個炒飯，啤一啤添。咁鏡頭一轉過嚟呢度行過去，咪西華路咯。呢邊咧就好多美食㗎啦，一轉過嚟啫，咁啊又已經係西華路㗎啦。咁啊呢度未算旺啊，前少少仲旺啊。咁啊之前咧，我哋去過一個 pizza， 即係薄餅店咧，即係便利店3個字嗰度行落去，係嘛？唔係。哦，前啲講錯，前啲係前啲有幾個冷氣機嗰個黃色燈牌嗰度入去。好啦，就係呢個。係啊。咁啊，暫時咧，如果講到話好傳統咧，我會認為係呢一間嘅。唔係媽媽咪呀，不過佢遮住咗啫，係啊。媽媽咪呀，即係媽媽的味道。係咪？係。呢間 pizza 又好食。個餅會薄啲嘅。係啊，呢個就會薄啲。冇錯啦。就冇啱先嗰個咁大份。啱先嗰個份量就再大啲。係啦。咁啊，都係啊，手工 pizza 嚟。同埋都係個爐焗嘅，冇錯啦。係。唔同風格嘅，係唔同風格啦。呢種咧就係每一檔都唔同嘅。最緊要就係有唔同，而唔係全部都一樣。全部一樣咁先至好食㗎嘛！大家嚟試下嚇，兩間都試。嗱，話説咧，今日係母親節啦，咁啊都會夜晚出嚟一家幾口食飯嘅咁啊，而家應該係散場嘅時候嘅。面前呢度粵菜茶樓咧，應該今晚都好火爆㗎啦。咁有好多套餐今日都應該唔會再有特價供應。你今日3個咪食西餐咯，係咪？你係食中餐又冇位，又係嗰啲一早煮好晒嗰啲，仲要貴喎。食中餐佢唔理啊。係食中餐佢唔理嘅。我哋話不如揸車去芳村食雞煲啊，咁佢話唔去嘅，都係。我喺屋企讀書啊，佢話。食壽司同埋西餐㗎啦。係啊，鋸扒啊、披薩啊、飲咖啡啊嗰啲咯嚇。嚟呢度食雞煲啦。如果我同你阿爸嚟都食呢啲㗎。係。雞煲。唔係都幾好食，今日嗰度。會唔仲要登峰酒家？之前都向觀眾推薦過㗎啦。住呢個酒店喺呢度飲早茶，正到爆啊！咁仲有隔離係新疆菜。開咗好多年，呢條路佢都算耐嘅話俾你。算耐啊，其實係算其中一間。佢應該可能仲耐過，同雍和邊間耐啲喎？難講啊，不遑多讓咯。佢同雍和兩間耐啲啊，其他全部換過晒。係啊，換得到幾轉嘅都已經。好多都換過嘅。唔係話全部都係後生喎，今日可能咧即係母親節啊嚇，有啲後生同啲爹哋媽咪去慶祝母親節啩，我估㗎咋嚇。反而咧長者係多咗㗎噃，因為會唔會係同啲小朋友出嚟慶祝母親節咧？因為開心嘅咧，日日都係母親節嚟嘅。連食牛雜都唔係好多人啊嚇，你好難得見到佢會咁少人嘅。咁老婆話未夠飽，佢想去前邊食碟腸粉。哦，老婆話嗰個刨冰啊，呢度其實會更好咯。我都覺。我哋前邊再食碟腸粉先走。咩啊？呢度梗係未租出去啦，咁窄。以前呢度賣車輪餅嗰個咯。係啊，變成咁樣。種類嘅店。係咯。老味啊，新開啊，幾日前。你老味嚇？黑哥，佢真係唔識欣賞呢啲啊！呢個係9.9，咁嗱呢個一樣都係咁多人嘅嚇，都係咁多人嘅，真開心！哇，一樣係咁樣排隊。呢個係話做咗40年嘅粵菜，之前好似 TVB 嗰個美食節目都嚟過呢度嘅，但係就唔係話好響嗰種咯，即係唔係好富啊，又或者係好讚揚佢咁咯。咁啊，仲有呢個就勁啦，呢個
都係咁多人嘅。榴蓮糖水啊，你有冇食過呢個？有冇食過啊？你淨係識去天河嘅啫，天河冇呢啲㗎。呢個都好食過先河嗰間，呢個你知啊？今日就輪到我哋帶個女嚟西華路行下食下，有幾間佢竟然未聽過添啊！真神奇。至於雲吞麵鋪就冇乜人嘅，中午多人啲嘅。咁啊兩間我反而喜歡呢間多啲咯。啊，仲有包雲吞添喎嚇，風煎包咧呢間好食，呢間好食，10蚊6隻。咁啊外地人咧，外地遊客咧就中意天河多啲嘅。食腸粉啊，係嘛？你係咪想食腸粉啊？前邊關咗門咯喎！我就係想食呢間。啊，其實今日係想食呢間嘅，最初母親節翻去同我整個原點，即係原點嘅意思就係最初其實就係想嚟食呢個腸粉嘅。然之後再走咗去嗰邊食嘅。係，先後尾諗下食碟腸粉邊個夠啊咁樣，先至不如去嗰度觀眾介紹啦，咁先至諗起啫嘛。誰不知冇咗啦。今晚休息唔係冇咗。咁啊最旺就係興旺啦嚇！哇咁熱都仲係冬瓜中雞喎，真犀利！一年4季都打雞。好過以前喺對面賣雲吞麵啦，陰公。闊住線都要打雞。係啊，雲吞麵啦，竹升麵，好少咁夜仲喺呢個區嚟㗎，對面又係，哇咁旺㗎喎！平時梗係冇人㗎啦。呢邊開始係川菜啊嗰啲。係啦，川菜。順德魚生最早期咧，大排檔就係呢幾間嘅。係啦。燒嘅大排檔。咁啊坐晒喺呢度嘅。係啦，就係呢幾間嘅啫。嗯。咁啊，仲有2間粵菜咯。香港嗰啲。咁啊一頭一尾嗰啲小食咯。嗰時就係因為食呢啲川菜，啲後生嗰啲中意過嚟。係。嗰陣唔多川菜㗎嘛。係啦。就係呢度先至好食啊嘛。一路就開到城市。又有包子啦。哦，呢個以前唔係學車嘅，呢度係記唔記得？而家變咗賣包咯。隔離就係賣口立濕嘅，哇！有。好多香港人落嚟。係啊，又有香港人嘅。口撞面，好明顯嘅。嗰日我去到中山仲多啊！呢度已經算冇中山比例咁高。因為嗰個年紀嘅咧，同唔同嘅嗰種感覺係。一睇就知。係。對面就有腸粉啦，使乜驚冇腸粉食啊？品品添。又少一間啦，唔記得咯。我淨係記得呢個開咗好耐㗎啦，疫情嗰陣都開住㗎啦。我哋買過幾次俾你食㗎，食唔食啊？燒烤真係燒啊！嗱嗰度。係啊，咩隻啊？佢話咧，琴晚發夢記得幾個 number， 而家決定係入去買。咁嗱，內地咧買彩票咧，又仲有足球啊、籃球啊，係真㗎。咁啊，通常都係刀仔鋸大樹啦。哇！呢度一樣都仲係咁多人嘅喎嚇，幾時都係咁多人嘅喎。佢已經冇擺得咁出㗎啦，同埋裝修過咯。話打算買個包，聽日做早餐。我都買過擺架車食下啦嚇。咁啊，推薦永昌㗎嚇，你睇下食邊樣啦？呢邊蛋糕啦，嗱蛋撻啦。虎皮蛋糕，仲有啲乜嘢？飯都諗唔到，雍和坐地起價，今日母親節48蚊一嚟，平時係28啊，38哦，咪貴10蚊啫。但係要啦，係咪58添啊？我哋都係時候翻去啦。不過咧，西華路仲有一個新聞，而家應該已經解決咗啦嘛。喺斜對面嗰度，早幾日發現一條蛇，一條眼鏡蛇。即係我哋應該叫飯鏟頭嗰啲，唔知啊，係啊，毒蛇好毒㗎，係啊，就喺斜對面嗰個位，有架車停住嗰度。咁而家肯定係佢話當時條蛇已經捐下水道走咗去㗎啦。啊？係啊，
可能我估會唔會係流花公園係啦，但係嗰啲水點過馬路啊底唔知啊，佢喺嗰啲下水道捐過嚟咯。可能係啩，我又唔係蛇，我真係唔知。啲市民打去119，即係消防，咁啊消防就話入咗屋先係佢哋管嘅。啊，咪屎119火警嚟㗎。係啊。即係你要入咗屋嗰啲比較牙煙嗰啲先係佢管嘅。哦，你咁就係嗰個位咯，嗰個樹頭嗰度咯，影晒出嚟啦。即係如果係咁，你喺條街度嘅見到你就打110。哦，即係警察啦。揾警察揾阿 Sir。咁如果喺屋企嗰啲捉蛇嘅咧，就119就可能會嚟。哦。揾阿蛇王嚟，唔係喺內地咧就係消防捉嘅嚇，佢哋識有學過有教過嘅。消防咧就屋企嗰啲捉嘅。香港咧就真係要揾蛇王嘅，好似係。漁護署定乜鬼？唔知啊，係漁護署定係蛇王啊？真係唔知啊！以前睇新聞就蛇王嘅咯，因為打翻去就唔知點用。內地捉到啲蛇就要放翻去俾園林局嗰度放生嘅。咁我哋都係時候翻去。你覺得今日邊個 pizza 最好食啊？我覺得第二個牛肉嗰個會好啲係嘛？哦，咁個甜品得唔得？我都可以啊，好性價比好高。性價比高係同天河比嗰啲，佢話同天河呢個要賣幾錢話？要賣60蚊啊？40蚊啊？50蚊哦，都係呢度抵食啲。要睇嗰個基底。要睇咩話？嗰個基底。哦，即係下邊嗰啲冰。係啊，你如果係底下係最靚係喺順德水牛奶。水牛奶麵。係嗰個係最好嘅，我食過。如果你係淨係冰水咁咧，就爭啲點多。好似鮮牛咁咧，其實我見到佢灑咁多嗰啲漿落去咧，我後尾見到嘅嚇，哇！真係太甜啦。係嗰個就影相好睇。係，但係影相就哇好正，好正，佢五顏六色幾靚啊！五顏六色啊，哇！好震撼，好大個咁樣。但係如果你話食嘅味道點就係水牛奶基底。係，同埋有隻貓咯。係，佢個貓比較。隻貓又加多5蚊落去都值嘅。嗰隻貓好多人都同隻貓咪玩嘅，嗰隻貓咪都幾乖嘅，唔係好暴躁嗰啲藍貓嚟嘅，藍貓好暴躁咁樣嚇。好啦，我哋翻去啦，拜拜，祝大家母親節快樂。